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是馬同行。今日咧想同大家一齊去分享一個嘅題目，就喺親密關係裏頭嘅嫉妒。嗱，今日嘅社會咧比起30-40年前咧，似乎係更加接受到公開咁樣分享或者討論唔同形式嘅親密關係。除咗一對一嘅關係之外咧，仲有開放關係啦，多重親密關係。我哋話換夫換妻換 partners 嘅 swingers，或者有一種接近哲學思想嘅一種嘅關係無政府論 relationship anarchy。我呢度咧唔詳細就着以上呢各點咧去即係深入去解釋，反而翻去個主題嘅裏頭。如果關係制度改變咗，人性譬如話會嫉妒嘅，會唔會都會改變嘅咧？咁樣。咁我會接住落嚟咧，會分享3個我印象都比較深刻嘅研究。第一個，心理學係咪真係發現咗人已經冇咗嫉妒呢？嗱，講得具體啲，譬如2025年德國一項心理學嘅研究，總共有1623名嘅受訪者比較一夫一妻、open relationship、polyamory 或者換夫換妻換 partners 嘅 swingers。研究唔止去問幸福，仲量度佢哋嘅關係滿意度、性滿意度、嫉妒、溝通。結果非常有意思喎。研究冇發現嫉妒消失，反而指出真正影響關係滿意度嘅主要係溝通能力、需要係咪得到滿足、安全感，而唔係關係形式嘅本身。呢個結果好值得我哋深入嘅思考。原來改變咗關係制度似乎唔係改變到人性。第二個研究 compassion 共喜係咪真係嫉妒嘅相反呢？共喜係啲乜嘢呢？講解下先，即係一齊快樂咯，或者替對方高興咯。話說有人話點解你會喺親密關係嘅裏頭會嫉妒呢？因為你想佔有咯，你唔想同人分享咯。假如你能夠培養出一種共喜，你就唔會嫉妒噶啦，你仲會戥對方高興，甚至願意同人哋分享你嘅伴侶添。係咪真嘅呢？係咪共喜越高，你嘅嫉妒就會越少，甚至會消失嘅呢？好多學者都想研究呢一個題目，而真係研究咗好多，又得出好多嘅觀察同埋結論，發覺事情就冇咁簡單。有專門研究共喜嘅學者，佢提出咗其中一句我好喜歡嘅，佢話共喜並不是嫉妒嘅相反，意思就係話你共喜越多，唔代表你嫉妒係越少喎。好多嘅受訪者佢哋表示，雖然我可能有機會，有時都會為伴侶高興，但係都唔能夠否認我擔心、不安、驚失去。呢啲情緒一起存在，我覺得呢個研究都好貼近現實，因為人本來就可以同時愛、同時恨、同時驚、同時覺得失落等等。第三個研究就係講到幸福係咪取決於嗰個嘅關係制度啦？呢個係近年最大型嘅研究之一。研究人員整合咗35項嘅研究，合共24,489人。結果一夫一妻同埋嗰啲知情同意嘅非一夫一妻關係嘅受訪者，整體嘅關係滿意度係冇顯著差異。但呢個結果千祈唔好誤會喎。佢研究唔係話邊一個關係形式係比較好啲、比較差啲喎。佢真正嘅意思係一段關係係咪幸福，唔係單單取決於關係制度本身。個關鍵仍然係包括信任、溝通、承諾、安全感、情感需要係咪得到滿足。我一路睇呢啲研究我開始覺得心理學真係其實越嚟越貼地。以前
研究咧，好想得到一個嘅即係一個嘅發現會唔會有一啲嘅關係制度咧，能夠幫到人，唔需要再受到呢一個嫉妒嘅折騰。今日有好多嘅研究開始從觀察、從結果去發現，我哋要接受嫉妒，可能真係唔可以消滅嘅。嫉妒咧，反而係一個信號，提醒緊我哋要珍惜呢段關係。我好驚失去，我需要更多嘅安全感。我希望咧被諒解、被理解。或者咧，人類真正嘅進步咧，唔係終於冇咗嫉妒，而係終於願意咁樣承認我係有嫉妒。呢句説話咧，其實同近呢20年心理治療或者輔導嘅取向咧都非常一致嘅。輔導或者心理治療其實越嚟越少咧，追求我哋要清晒所有嘅負面情緒，反而咧係鼓勵我哋要辨識、接納、成熟有效咁樣去回應、照顧情緒，而嫉妒咧就係其中一個啦。如果我哋連現代嘅心理學都開始承認嫉妒並冇因為文化嘅唔同而消失，反而要重新咁樣去理解佢的話，咁樣聖經點解會話耶和華是忌邪嘅神？我哋上一節都有提到，撒迦利亞書裏頭提到耶和華係忌邪的神，呢個忌邪喺原文嘅翻譯嘅裏頭係解作嫉妒，即係話耶和華是嫉妒的神。聖經所講嘅嫉妒，會唔會根本唔係我哋一直以為嗰啲唔好或者係一個罪惡呢啲咁嘅意思呢？我想繼續咧就住呢個話題繼續去探討。咁咧喺呢度停一停，下次咧再同大家分享。多謝大家聽到呢度，歡迎你 subscribe、share 同埋 like。拜拜。